大家好，今次想同大家開箱一隻愛馬仕嘅 Quilter Bag， 一隻我從來都冇諗過可以買到嘅袋。如果你都想知得到呢個袋嘅神奇經過呢，咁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呢個袋呢，其實都已經買咗一段時間噶啦。咁事緣呢，就有一日啦 ，SA 就 send 咗個 WhatsApp 嚟話俾我知，佢就快要離職啦。咁仲有冇啲咩 wish list 可以幫到我啊？咁樣咁其實呢，聽到嗰下呢，都真係有啲唔捨得嘅。始終呢，都已經識咗佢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就話俾佢知，我其實呢，都仲想要一個 mini 布 lift 嘅。咁呢，佢就話俾我知，mini 布 lift 呢機會就應該冇啦。不過呢，如果 Birkin 30或者 Kelly 28嘅話呢，都可以幫你留意下嘅咁樣。其實呢，佢話幫我留意呢兩個袋呢，我都已經好 surprise 噶啦。因為其實我都係一個馬場嘅小薯仔啦 ，spending 呢一定係未夠可以拎到 Birkin 啊、Kelly 啊呢啲咁嘅高級袋啦。咁喺我腦海裏面 Birkin 30、Kelly 28呢啲呢，一直都係女強人先會用到嘅袋啦。再加上呢，我嘅身高其實都唔係好高啦，得1.6米咁樣。咁所以呢啲大 size 嘅袋呢，喺我身上面呢，就可能會有啲大啦，亦都壓唔住個氣場啦。如果係 size 細啲嘅 Birkin 25呢，我覺得比例上呢就會合適自己多啲，日常嘅使用呢亦都可能會用到啦。咁所以呢，都盡管呢同 SA 講下啦，咁但係其實一路上呢都係平常心嘅啫，因為始終呢自己嘅 spending 唔夠啦，亦都冇諗過，從來都冇諗過話有呢隻 Quilter Bag 嘅。點知呢，神奇嘅事就係咁樣發生噶啦。隔咗幾日之後呢，佢就 WhatsApp 話俾我知，呢個呢係佢最後嘅努力，揾咗一隻 Birkin 25返嚟。顏色呢係奶色白，佢喺愛馬仕嘅白色裏面呢，算係天花板級噶啦，亦都係呢被譽為愛馬仕新嘅4大金剛色之一。奶色白嘅白色呢就會偏奶灰啲啦，咁就唔會死白一片嘅。佢嘅邊釉呢就會係 beige colour， 咁所以呢兩者融埋一齊呢就會比較溫柔啲啦，亦都會好柔和。呢個袋嘅 hardware 呢係銀色，我覺得呢整體嚟講呢個袋就會多咗一份清冷嘅感覺。皮質呢係 Togo 皮，佢嘅顆粒呢會比較大啲啦，皮質亦都會比較腍啲，咁所以呢就會比較容易塌啊，會有一種冷溶嘅感覺。我自己最中意呢就係呢個袋呢係內縫嘅，感覺呢就會 casual 啲，唔會好似外縫咁樣呢會有一種 formal 嘅感覺，所以呢日常使用呢其實一啲都唔難襯。配件方面呢都包咗佢經典嘅鎖頭嘅，可以呢將佢掛喺個 handle 度做裝飾啦，咁個鎖呢就扣喺個包扣嗰度。咁但係因為本身 Birkin 呢都有一定嘅重量啦，咁所以呢我就冇加落去啦。通常呢我就會加一隻 Rodeo 落去啦，咁又會輕啲啦，亦都好得意。咁日常使用呢，我就會將佢啲包扣啊，同埋啲帶呢，咁就全部都解開，然之後稍微呢，咁就解鬆個袋啦，咁樣呢，睇落去就會 casual 啲啦。講到 Birkin 嘅缺點呢，我諗就係佢嘅價錢啦，咁但係呢個好似係我嘅缺點。咁另外就係佢嘅 handle 呢，會比起 Birkin 30呢會短啲嘅，咁所以如果手腕再粗啲嘅話呢，穿入去呢就會有啲棘手。去到冬天嘅時候呢，甚至乎呢就穿唔到入去要手拎啦，咁所以就會有啲唔方便。除此之外啦，佢都始終係一個淺色袋嚟嘅，咁所以呢都要避免着一啲深色嘅衫或者牛仔褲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有機會呢會染色落咗個袋度。咁但係奶色白呢都真係一隻好靚嘅顏色嚟嘅，而且呢，佢25cm 嘅尺寸呢，喺日常使用呢都真係好 casual， 亦都好容易用到。咁所以都好多謝 SA 俾咗呢個袋我。成件事諗返呢都覺得好夢幻，亦都好幸運啦。因為 SA 呢喺我冇要求過任何 spec 嘅情況之下呢，幫我揀咗一個好襯我嘅顏色啦。Hardware 呢又係而家最流行嘅顏色啦，再加上呢，佢係一個內縫，尺寸呢亦都係最黃金嘅尺寸，所以呢，真係覺得好幸運啦成件事。其實呢，喺買呢個袋之前，即係買完一個 Lindy 之後呢，我都有呢一個出坑嘅念頭噶啦。再加上呢SA 離職啦，又買到 Birkin 啦，咁其實我都有諗過出坑嘅。咁究竟我成唔成功出坑呢？咁就要之後再話俾大家知啦。